多人都以為三亞去岸上得個幾個鐘唔夠玩，今日我哋就裝咗一個岸上遊，一齊睇下我哋可以點玩啦！朝早8點鐘，領航星號準時咁樣停泊喺三亞嘅鳳凰島碼頭，通關手續超順暢啊！我哋已經踏上咗三亞嘅土地啦。第一站鹿回頭，呢度係三亞市區嘅制高點，視野非常之開闊啦。啱啱過完新年咗，超多慶祝活動添啊！搭電瓶車上山，慳時慳力，仲可以避過最曬嘅時段添啊！咦？呢度咪啱啱我哋搭嗰架領航星號？沿途慢慢走，仲可以睇到三亞灣同埋沿途嘅天際線。走到最上面就係鹿回頭嘅傳說雕像啦。第二站我哋停一停手信店，椰子產品、咖啡產品，買少少啱啱好啊！最後一集梗係食個海南菜啦，大餐超豐富啊！今日全日落嚟唔會趕都唔會攰。而家三亞航次熱賣中，即刻查詢香港中旅社啦！